啱啱咧就整咗呢一個嘉義美食地圖。嗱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，我冇去到嘉義，近排咧好忙，完全喐唔到。但係月底我就去花蓮。但係咧，其實我係見到一位喺台灣嘅香港朋友咧，啱啱去完嘉義玩，列咗一個咁好、咁豐富嘅美食資訊出嚟，我就將成個 post copy and paste 落去 Google Gemini 度。喺 Google Gemini 度咧，我淨係加咗一個好簡單嘅指令，請你將呢個變成 infographic， 要講明係9:16啦，仲要話明個風格係超和風，仲要加切卡哇。其實咧，超和風加埋切卡哇咧，好似有少少九唔搭八咁樣，但我唔理啦，掉咗俾佢先。然之後佢就生咗個咁嘅地圖出嚟啦，接近一件生成啦，但係你都要去諗一諗，到底嗰件事係點樣樣嘅。個完整嘅提示詞咧就係咁樣樣啦。有興趣嘅話咧就 screen cap 咗，以後咧只要列出你要去嘅地點，然後講係咩風格，9:16，你就可以生成一張好似咁樣樣嘅靚 infographic 地圖啦。